放我短波做咩啊？聽唔到？喂，一早放我短波做咩啊？你聽唔到啊？第一彈就放我短波做咩啊？你爸爸都學習緊力度嘅，其實一齊練習㗎。我唔係教練嚟㗎，知唔知啊？你開啊！哎呀，爸爸都學習緊㗎。喂，哎呀，我開。冷漠。吞。哎呀，你開啊 ？OK。哎。我唔知你會窩你噶嘛，我以為我識打，其實我識打你我識打你正手噶。哎呀！哎呀，對唔住啊。開波。打唔到啊！呢球勾都照打翻過嚟啊！勾都照打翻過嚟。OK。哎呀，打咗板頭喎。OK。OK 呢？哎呀，俾我執呢個。點解你唔褪咧？褪後咪得咯。點解你一定要望住條線咧？唔好俾條線限住你啊！唔好俾條線限住你，你會褪後打啊嘛，可以，好嘛 ？OK。褪。喂。係啊，照褪。又太誇張嘛！我開俾你。你係咪想打翻大場啊？係啊。係啊，我哋打一個格嘅大場啊。好啊。好嘛？咁呢個都成慣咗。我淨係打呢一個格嘅大場咯。哦，好啊。等一陣。
哦。拎翻個後，你幫我撥啲波去牆邊。牆邊。係啊，幫你撥啲波去牆邊，撥翻去底線呢度。係啦。好，我哋打呢個方格嘅底線，好唔好？好。好，好啦。你開波先啦。我哋打呢個格。OK。我唔可以用翻下手先啊？哎呀，對唔住啊。開個唔緊要，你試下控制打個直線。哦。好嘛？開波。你開啊！你開。再開。嗰個波你開㗎啦。褪得唔夠後啊！你要跳起打嘅，點解唔褪多兩步啊？哦。褪多兩步啊嘛，等個波落嚟咁咪踩實個地打咯。褪後踩，褪後。OK。你要預個波㗎嘛？再開。哎呀！好，飲水。唔使啊。飲水。唔使。再開。哎，我開啦。過嚟。喂，咁多船嘅？攤。我哋仲有1個鐘啊嘛。係啊，仲有1個鐘啊，唔使理佢啊。哎呀！開波。哇，抽得咁勁嘅！我唔係特登打大力㗎，係因為我有時間做好拉板動作，揈個板㗎咋。唔係因為撐屎波而特登大力打，唔需要。反而撐屎波你係等佢慢慢落嚟，做翻好自己個動作就得㗎啦。撐屎波唔好令你心急。哦。反而撐屎波你覺得有時間就做好個正手動作，揈板。
啊！開波，上手開波，上手練習多啲上手開波。係啊，上手開波，再開。有啲打工啲。